哇！記錄都拍會㗎，唔係嗱，首先你會大概知自己交合咗幾多次啦，咁之後你會大概知個數量啦，因為我去攞㗎嘛，通常。哇！你攞哇？點解唔係佢攞啊？你要保護自己㗎嘛。哦，哇！黐線，梗係男仔攞啦。得啊！驚佢太興奮啦，你哋係咁㗎嘛，咁就等陣。係兩下先，兩下先。係啦，抄下先，我抄下個袋喺邊先，咁就攞出嚟咯。咁你買定佢買㗎？一齊買。我老實，盡量唔係我買。認到我個樣喎，屌東方星喺度買 condom。有咩問題啊？咁樣嘔包。梗係有喂，買 condom 啊大佬。盡責啦！東方星喺度多嘢啊，去買 condom 即係咁啊費事啦。咁我哋咪全部都唔可以買咯。網購咪得咯，而家網購方便啊嘛。咁又係喎。俾人認到都好尷㗎。格價，梗係格價啦。係咯，即係我話拍嘢啊拍嘢，同叻叻用嘅拍嘢，所以咪我尷嘅。咁你一齊買嘅，係一齊買。即係你都會數嘅。會。係咪因為都係驚佢無啦少咗個係佢攞嚟做乜咧？係啊，因為咧我都話啦，我哥有次有個經歷就係真係用咗一個 condom 之後咧屈咗落我度，我咧就夾咗喺佢同女朋友中間，之後我就我攞咗去玩啊！之後咧嗰個女仔都唔信我，你明唔明？即係所以咧我自己就有個少少嘅陰影，所以咧搞到我係一望到啲 condom 咧，我就會想去數咯。即係唔怪得我。哇！原來真係會有人數嘅。會㗎。今次個事主好似就係因為數咧，就懷疑對方有啲。我理解啊。好，接埋你。subscribe 咗我哋未咧？嗱，睇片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Dada 你好，係，hello，幫你查案你個離奇病袋失竊事件啊嘛，係嘛？係。係啊，好，咁你講你嗰個故事先。咁我就覺得有啲古怪嘅，咁因為其實好似覺得幾個月冇搞過嘢，咁我就自己又唔係好記得個數量係幾多啦，即係有睇過，但係咧又唔係好肯定，咁咧就如是這幾個月都係覺得咦好似少咗，之後咧到12月嗰陣時咧，咁我就再睇啦。1月嗰陣時咧，我就記住自己一定要 mark 低啦，因為我再睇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嗰次已經係少咗㗎。咁我嗰次就真係 mark 低啦，影埋相。跟住10日後再見嘅時候咧，咁就明明係雙位數㗎嘛，就變咗單位數。哦，你少咗個數目係雙位數，本身19個變咗做9個啊，定係點啊？係10個變9個。哦，即係少一個。其實我唔即場問佢嘅，咁因為其實嗰陣時都我自己都再要諗清楚究竟自己應該點樣做？呢個真係新嘅 ，check 電話覺得佢有第三者就成日聽啊，透過數 condom 發覺懷疑有第三者真係第一次聽。但係我覺得可以仲準啲喎，呢個係嘛？真係唔知啊，因為佢咧俾我個感覺又真係唔係呢啲人，如是者就再過咗2日，咁我就開始 WhatsApp 問佢啦。我先咧都真係同佢好平淡咁講話，其實唔係質問你，但係我想知點解會咁。但係呢句先驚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呢句先最質問啊！我淨係問佢點解冇搞我，跟住佢就話攰，因為其實佢真係好攰嘅，我知佢翻工啊啲嘢都好攰嘅。之後咧，咁我就再問佢，我話我發覺咗少咗個 condom，佢第一句答我就話打飛用咗。你提出呢樣嘢啦，佢隔幾耐先覆你咧？即刻覆嘅，即係佢即刻覆喎。而家如果內覆咧，佢都諗緊，你發現咗我用咩藉口咧？佢即刻覆喎。打飛機係。佢下一句咧就話同埋之前我哋去旅行，可能攞過去，唔記得咗自己冇放翻入去。其實嗰陣時我係信嘅，到今時今日為止，即係過咗咁耐啦，都係好懷疑緊究竟佢係真係打飛機啊！等下先，即係你呢件事就最尾同咗佢分手啦。係未嘅，到2月嗰陣時咧，我織緊條頸巾俾佢，咁咧叫我聽電台啦。咁咁啱我聽到一個咧，女仔又係打上嚟話病退少咗咁，跟住啲主持啊啲人咧就笑佢啦，就話冇可能噶喎咁嗰啲啦。到4月嘅時候，我又聽條筋唔係喎，啲人話冇可能。咁我都再上網再簡單啲打啲字出嚟 search 啦，啲人話其實邊度會有人帶套打飛機啊咁。咁我開頭咧就以為佢係出邊叫雞啦。咪起碼都好事啊，佢用啊，起碼有安全意識啊！唔係即係樂觀啲。朋友啦，係話用啦。朋友，我開始問一個朋友，同我真係唔熟嘅，但係我知佢有做呢啲習慣嘅人啦。佢話唔係喎，佢話叫雞咧，或者你去嗰啲按摩店咧。就人哋會自己用自己嗰啲，唔用個客嗰啲。佢話人哋都驚你噶嘛，我就即刻醒起，咦係喎。跟住佢話你應該係約炮唔使錢，或者真係自己揾咗條女。跟住我就超級晴天霹靂啦，真係好激動嗰次。WhatsApp佢鬧咗佢一大餐咁樣啦，即係話呢個。佢有咩反應啊？你鬧佢？佢淨係整個耷低頭嘅符號，冇應過我。佢話我唔信佢，佢就話一
個情侶冇咗信任，其實再行落去都已經唔得嘅。佢話如果我下一次咧再見到呢啲嘢嘅話咧，我都會照好似之前咁樣話佢咯。呢一下咧，就令到我就係諗緊係咪真係我怪錯佢咧？其實到今時今日為止，我自己都諗緊係咪我怪錯唔係，佢。我覺得呢個情況咧，我哋理性分析先啊。咁佢話佢打飛機用咗啦，呢個你唔叫示範一次，因為我覺得真心，如果你要信佢啦，佢話佢嘅解釋係咁樣啦，你咪真係叫佢。但係如果出唔到點算？緊張得唔係，滯。因為點樣用啊？我咧嗱，真心以我愚昧嘅性知識啊，理論上如果佢話攞嚟打飛機，應該可能係用飛機杯，跟住就可能太乾啦，跟住又攞啲潤滑油啦，佢就可能呢個其一啦。另外一樣咧，可能佢有啲特別嘅習慣啦，即係我好學食㗎，佢揾光膠，佢自己光膠，咁可能佢笠住啲唔知乜嘢啦，青瓜唔知咩啦，佢有機會咁樣用到㗎。咁佢唔好意思講俾你聽啊嘛。嗱，我假設佢就冇呃你啊。係，我之後試過有一次問過佢，我話你其實對唔對得我住咯？佢淨係答我呢句，我冇。反而我覺得有啲唔係呢樣嘢嘅問題，係溝通問題。而你嗰種質問，你又鬧佢啊，佢又話冇對我唔住咧，已經怕咗佢唔同你講個真相。唔係喎，但係我又覺得咧，Dada 係因為幾個月大家都冇乜。我知，但係佢嗰句啦，我唔係質問你啊，好容易令到異性唔同你坦誠。係。因為我喺度諗咧，即係如果一段關係穩定嘅話，咁小事，即係其實如果係一個誤會嚟嘅啫，或者可能係嗰個 condom 俾隻貓搲爛咗，咁佢唔夠膽講。我覺得如果個男仔係重視 Dada，即係點樣都會想解釋㗎。佢唔會迴避。係佢放棄咗。所以你覺得啱，我覺得唔竭力解釋係有問題啦。但係有機會可能因為你處處逼人，佢覺得已經被定罪啊。唔係咁，我都係要知道個答案，但係個問題佢係唔答啦，佢已經係冇再講啦，成日講嚟講去就將成件事彈翻嚟我度。一個禮拜見一次，2個禮拜見一次，有時3個禮拜先見一次。佢覺得冇問題，佢覺得咁樣見都得嘅。依家個問題就係我啦，係你唔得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都唔係嗰個 condom 問題，其實你3個禮拜見一次，佢覺得冇問題，已經要值得分手咯。個價值觀唔同，兩個都更加唔好妄論就係佢話嗰3個禮拜去做乜嘢，佢可能真係去有自己嘅家庭，你唔知嘛。但係我又覺得佢係咪真係唔係咁㗎？因為唔好再諗啦。其實就完啦，就算我哋佢話俾你聽，佢就係。嗱，就算佢唔係，佢唔同你解釋，佢已經有問題，你嘅溝通已經有問題啦，都唔值得你繼續一齊啦。你要首先接受呢樣嘢先。成日都話兩個人一齊就係兩個人嘅共識，係啊，分手係一個人一方面嘅事㗎咋。唔係，我明好嬲嗰個位嘅，但係你唔好再覺得係係咪我當初點或者如果冇如果㗎？而家呢個結局就係一個結局。對於佢嚟講咧，守住呢個秘密係比你更加重要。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其實我都覺得佢係有付出嘅，佢係有愛我。我就係諗緊你棘緊喺邊個位度。曾經有愛你，唔等於佢嗰刻都係仲係愛緊你啊！你要知啊。都係。首先，我覺得你就放棄呢個人先啦，你心裏面。如果萬一有一日佢無啦啦揾翻你，咁你咪又問下佢咯。即係你但係如果你再問佢嘅話，你就唔好咁咄咄逼人啦。其實俾我咧，我覺得如果第一下咧，假設啦，我另一半有10碌青瓜咁樣收埋喺櫃桶啦，我會講笑啊咁多青瓜，我唔會話嗱唔係質問你啊，點解咁多青瓜㗎？我唔會咁問咯，我會講笑，哇咁多青瓜，咁啊食青瓜泡嗰啲咩涼拌青瓜，即係我會用講笑嘅方法令到佢就算真係嗰樣嘢都唔尷尬。係，但係咁講，即係其實咧，你嗰下有嗰個情緒咧，其實都好正常，但係你個方法得唔到個答案啫，只不過係咁解。即係因為如果佢真係有第三者就唔可惜，但係驚係佢有啲小秘密就唔可以開口同你講，咁你哋冇多段關係可惜啫。你諗翻，甚至唔係呢件事，你都話啦，當你質問點解我哋3個禮拜先見一次，佢覺得冇問題，呢樣嘢已經好難再行落去啦。因為其實你有好多個點㗎，譬如佢冇同你再有任何性關係啦，甚至乎佢好少見你啦。你質問佢，佢唔答你啦，然後佢提出佢同你講話，既然我哋都冇咗信任啦，咁拍落去都冇意思啦。其實呢句已經係分手嚟㗎啦。係啊，所以你就唔一定要嗰句嘢啊，我哋分手啦。你揾個另一段關係咯，係分咗手㗎啦，唔使再覺得。我覺得可惜啊！唔好話覺得怪錯或者係。唔好覺得我哋未分手，我唔可以係見到個啱嘅男仔，冇同你分咗手係啊，係佢走寶啊！好啊，喂感謝，哇！你講呢個故事俾你聽都好勇敢，因為咧我聽嗰時咧，我心諗嚇真係有啲咁嘅故事，同埋我肯定有啲觀眾覺得係假嘅，真㗎嘛，我唔係真㗎真㗎真係，好得到知道答案咯，死咗條心就得啦。好，唔該晒你哋。好，加油！好，拜拜。嗱，真㗎，我知大家實諗，
又係話我哋成日話我哋啲 case 係假嘅，黐線邊度諗到咁啊？我如果揾到個演員咁樣講出嚟啊，我真係勁啊！我哋咁都就劉青雲都做唔到啊！你講度到都犀利啊！問我，同埋都真係其實任何愛情都無奇不有，只要我哋呢個節目就你又唔會認得你嘅，打人就知。你咁打我哋咁聽，就講到個真相，佢就的確係乜都有嘅。所以大家如果有啲問題，其實唔使收埋，因為其實我明好難同朋友講啊，唔通咁樣同朋友講，咪打上嚟咯。即係你講下嗰個抒發下都好㗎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啊繼續有 case 啊，揾我哋啦，乜都得㗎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